今日嚟開箱呢間啊？咁樣開始之前呢，大家可以用免費方式嚟支持我嘅製作。你哋嘅支持呢，係我前進創作嘅動力。咁啊，今日嚟開箱呢個喜加特啊。咁我哋咧點咗呢款咧叫做蝦三鮮頭牌嚟嘅蝦三鮮，咁樣每一款都係15隻嘅。跟住另外咧，我哋單點咗4隻鮑魚水餃試一試。咁我醬料就自己出面攞嘅，試試下，睇下好唔好食啊？都幾野味喎，好食喎。你講好食啊？好啦，比想像中好食喎，估唔到啊真係，肉質好鮮嫩咯，咬落去好香，估唔到喎，幾好食。裏面真係有鮑魚嘅，雖然細細粒，但係真係有嘅。好，試完呢個鮑魚水餃之後咧，我決定試下呢個蝦三鮮啊。都好似好足料喎，係啦，好足料啊，裏面都。我試下先，蝦三鮮。真係好食喎呢個，正喎，有蝦有菜有蛋，好食喎，比想像中仲要好食喎呢個，真係正喎呢個。估唔到咁好食喎呢間嘢，比想像中好食喎水餃，正喎。佢個水餃咧個皮好薄啊，比想像中咧係一咬落去咧係個口感好好嘅，即係唔係嗰種張住你啲牙嗰種感覺咯。所以咧真係比想像中仲要好食呢個。咁提提大家啊，我呢杯咧唔係喺呢度買㗎，呢杯係優大叔嚟嘅，出咗呢個叫做水肉超大杯檸檬茶。係應該係溝咗橙汁嘅檸檬茶嚟嘅，幾好飲嘅我話，有興趣嘅自己去優大叔買啊。另外叫多咗個鍋，呢個叫做雞肉豆米湯鍋，啲色澤都幾靚，同埋好香咯，好香咯，好香雞肉味。底下啲菜，有啲時蔬喺度，好平啊，20幾蚊啊呢個。試下啲雞肉先。熟㗎啦嘛？熟啦，攞過嚟就熟啦。試下啲肉先嚇，睇嫩唔嫩。佢有個火興住加熱咯。試下先。啲雞肉好嫩喎，好食喎呢個。食嚟菜先。時蔬都好食，好好食呢個，好抵玩呢個，20幾蚊啫，抵食啊！呢個值得啊呢個。你覺得啲雞肉係咪好滑啊？唔小心滴到條褲啊！食咗啦已經。哦，真靚啲。我哋睇下啲雞肉望落去，好滑好滑啊啲雞肉，嫩口啊！點啲麻辣汁，哇正啊！
我最中意食重口味啊，好食好食，平民一物得嚟最好食。好味啊！攞隻餃子浸入埋啲湯先，浸入埋啲湯睇下會唔會好食啲先。估唔到係好食嘅。浸入咗一陣㗎啦，呢個我唔點汁啦，直接拍呢個。好 juicy 啊！浸佢啲湯咧，再香多少少咯。正啊！哇，好辣啊！我啲麻辣汁搞到好辣啊！所以咧要整啖檸檬茶。好，最後咧試下佢啖湯，睇下有冇飲嘅先。試試先。菜湯咯，普通菜湯咯，好飲嘅，興住咁樣暖粒粒。另外咧叫多咗一份啊，呢個西芹水餃，又係15隻嘅，每一份都係15隻，咁好平嘅，30幾蚊就一碟噶。試下佢先。其實兩個人食咧，其實係啱啱好嘅，即係唔會話太飽咁樣，就食得到大概2至3款唔同口味嘅水餃。都重料嘅，個薄都係好，個皮都係好薄。好食好食。返大陸咧買呢個鮮榨檸檬茶咧，最似呢個林香檸嘅咧，就係呢個優大叔檸檬茶。因為咧起茶陣味咧都係有啲假假地嘅，嗰個鴨屎香檸檬茶。咁但係咧優大叔咧就真係出到嗰種鮮榨嗰種感覺。所以如果中意檸檬茶嘅朋友仔咧，記住係最似林香檸嘅檸檬茶咧，就係優大叔噶啦。雖然好抵食，但係真係好飽啊，食唔晒啊！你有食到？就揾你個頭喺度啊！太飽啦佢，30幾蚊有15隻，佢逼你一定要嗌15隻嘅。咁你嗌2款唔同口味咧，即係30隻水餃。如果2個人食咧，分翻開，即係每人要啃15隻，再加個鍋咧。其實雖然佢咁樣嗌咧係100蚊左右，係好抵食，同埋都真係幾好食，但係咧真係好飽，飽得好緊要。所以如果越多人食嘅話咧，就越抵玩咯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。如果覺得條片好睇嘅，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